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lasher K。呢幾日咧，全香港嘅人嘅心情都沉重啦，因為大埔宏福苑嘅5級大火係奪走咗過百條好寶貴嘅生命，咁亦都有過百個家庭咧係一日之間咧係破碎咗。我自己喺各個社交平台上面咧都停咗幾日冇出咩新內容。因為我自己都喺度認真咁思考緊，即係喺而家呢一種大家咁傷痛、咁複雜嘅情緒裏面，自己應該要講啲乜嘢、做啲乜嘢呢？成件事係非常之令人痛心啦。而呢一個悲劇本身呢，係好可能因為人為嘅疏忽啦，甚至係私利而引起嘅。呢幾日呢，我都見到有好多網上嘅評論啦，有好多人好專業咁樣做咗好詳盡嘅一啲整理同埋分析，譬如講緊關於嗰啲棚網嘅物料啊、大廈維修監管嘅問題啊，又或者係消防系統嘅問題等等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唔係去打算去分析返個事情嘅細節啊，或者點解會咁樣發生啊呢啲問題嘅。但係咧，我哋都一定要去繼續關注成件事嘅發展。嗰啲不論係疏忽職守啦，甚至係因為貪心或者功利而令到個災難發生嘅任何人，固然一定係要出嚟承擔個責任㗎。但係咧，更重要嘅係到底未來係點啊？唔係淨係揾個人出嚟祭旗咁簡單，而係要重新去檢視返成個制度入面嘅缺口。點解個制度係冇辦法監察到呢啲疏忽不特止啊？甚至乎係已經明明有人發現到有問題，但係竟然係冇人處理嘅，呢啲先至係造成今次慘劇最根本嘅原因。喺呢啲咁悲慘嘅災難事件裏面呢，我哋都見到好多人性嘅光輝。其實今次呢件事呢，我自己真係見到有好多好多洋葱位，即係每一次睇到嘅時候都係眼濕濕。香港人呢，真係好勁。首先呢，我要向所有前線嘅消防同埋救護人員致敬啦，特別係英勇殉職嘅消防員何偉豪先生啦，佢係用生命去履行佢嘅職責，係真正嘅英雄。同時呢，真係有好多非受薪嘅義工啊、市民，好快就自發咁樣出嚟出錢又出力啦。仲有人整埋個報平安嘅 app 啊。咁亦都有人做物資站啊，有人開放自己屋企俾災民暫住啊。即係作為香港人呢，見到呢啲畫面係好自豪，亦都覺得好受到鼓勵。對於每次香港有事發生呢，我哋嘅熱心同埋動員能力呢，我都真係夠膽講，幾乎係世界第一啊！而我今條片想講嘅重點係呢，喺災難入面有熱心嘅人，但係同時呢，都有好多人性嘅黑暗出現啊！呢幾日網上面係有好多嘅批評啦、謾罵啦、陰謀論啦，不斷喺度發酵。呢啲嘅爭辯呢，係令到成件事最重要嘅嘢失去咗焦點，同時呢，亦都令到好多人覺得好攰啊，同埋好唔開心嘅地方。我自己都好想就住呢啲爭論嘅嘢呢，講一講我自己嘅睇法，即係希望大家一齊去思考下。首先最大爭議呢，就係關於捐錢啦。咁事情一發生呢，好多慈善機構、政府都有募捐嘅行動啦。咁但係網上呢，同時都出現咗好多嘅聲音，就去質疑呢啲機構呢係食水好深啦，或者啲錢呢係落唔到災民袋。咁啊，甚至乎去呼籲大家呢，千祈唔好捐錢添。咁我就講咗我自己個人嘅立場先啦。我覺得呢，捐錢係一定要做嘅事嚟，亦都係呢一刻最即時、最直接幫得到受災者嘅方法。我唔係盲目去信任，亦都唔係話完全唔去懷疑啲錢最終會點樣用。但我覺得呢，呢個唔係呢一刻即刻要去處理嘅事啊。而家每個災民最緊急嘅需要都唔同，有人要地方住啦，有人可能需要醫療費啦，有人可能連基本嘅生活物資都唔夠啦，有人要幫屋企人辦身後事等等啦。而慈善機構嘅作用呢，就係將各方嘅資金可以針對性咁樣運用喺有需要嘅人上面啊。所以而家呢，好重要嘅一樣嘢係呢一啲機構需要錢去做嘢啊。而我哋捐咗錢唔係就完結㗎嘛，而係要繼續去留意住呢件事情嘅發展啦，同埋監察住呢啲機構，睇下啲錢到底用咗喺咩地方。如果真係有唔恰當嘅地方呢，我哋係一定要去提出同埋追究到底。但係呢一刻我哋有能力嘅人去捐錢出嚟呢，而第一時間就只係去諗，佢哋啲錢一定係用不其所嘅咁樣，咁結果係點啊？咪就係令到啲受災者得唔到佢哋需要嘅即時援助咯。
當然啦，呢段時間係真係有好多騙徒係乘機呃錢嘅，所以對於嗰啲非官方嘅捐款渠道呢，大家真係要小心啲。而另外呢，其實任何人因為個人嘅原因而選擇唔捐錢呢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呢個係純粹個人嘅選擇嚟嘅啫嘛。但係咧，竟然有人喺呢一個時候唔係去譴責釀成火災嘅人，而係走去批評願意捐錢、願意付出嘅人。而呢一啲討論呢，我知道係令到好多想捐錢嘅人卻步嘅。呢啲咪就係正正令到事件失焦嘅作為咯。另外咧，有一個指控咧，就係話啲捐助者係偽善啊，捐咗錢係唔應該張揚，唔應該 post 出嚟。嗰啲人咁樣做咧，就係為咗博掌聲，做自己嘅形象。嗱，我覺得好簡單嘅啫。其實你係咩人呢？咪會諗乜嘢咯？本身會咁樣諗嘢嘅人呢，自己正正都係偽善嘅人嚟㗎。我好相信呢，講呢啲嘢嘅人呢，係因為佢哋見到而家即係都有好多人捐咗錢啦，咁就覺得有壓力啦，驚自己如果冇捐或者冇話自己捐呢，就會被比下去。於是乎呢，佢哋就走去指責嗰啲會講自己捐咗錢嘅人啦，就覺得人哋咁樣做係唔啱啦。我自己嘅角度就係呢。大家咁樣講出嚟 post 出嚟，其實係製造緊一種氣氛，俾大家有一份鼓舞啊！呢個唔係壓力啊，而係一份凝聚力啊！即係當我見到，咦，原來我身邊嘅朋友都有參與喎，咁我就唔會覺得自己係孤單咯，而甚至乎我可以得到多啲資訊，我可以點樣幫手啦？即係好好地嘅一件事，都要俾啲人呢搞到咁複雜。如果你冇嘢做呢，其實真係可以揾啲實事做下，唔需要周圍去質疑其他人嘅善良咯。跟住咧，又有一班人啦，周圍喺度及住嗰啲大機構啊、大企業啊、明星啊，甚至乎係啲唔識嘅素人，睇下人哋捐咗幾多錢，跟住就不斷喺度 judge 啦，就話哇嗰啲機構啊、嗰啲明星啊賺咁多都捐咁少啊，一係咧就見到有啲人捐錢嘅數目唔係咁大啦，跟住就喺度話哇咁少錢都 post 出嚟啊。其實捐獻呢一件事咧，最大嘅重點係自願啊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直接立法規定每個人而家要捐身家幾多% 出嚟啦。捐錢或者做義工，從來咧都唔係奉旨㗎，唔好道德綁架任何人。唔係捐得多就代表多啲光環，或者你就關心件事多啲㗎。有人願意捐多啲，我哋當然係非常之欣賞啦。但係捐得少，甚至乎話冇捐，其實都唔係犯咗啲咩錯啊！唔好再喺度周圍 cap 圖批評人哋捐幾多錢啦。咁樣淨係會令到想捐錢嘅人卻步咯。咁講完關於捐款嘅爭論啦，跟住咧就輪到講啦。有班人咧就周圍 cap 其他人去玩啊、吃喝玩樂嘅 post 出嚟公審啦，就話佢哋啊唔諗受災者嘅感受啊，唔應該喺呢個時候咧仲要笑笑口啊咁樣。我直情咧覺得呢班公審人哋嘅人咧係黐線嘅。即係咧，我諗佢哋係咪期待緊呢？而家要好似北韓領導人逝世咁啊！即係全國民眾咧要喊到死去活來嘅，唔單止唔可以笑啊，係邊個喊得唔夠多啊，都要拉去坐監咁先安樂啊！災難發生咗，我哋會哀悼、會悲傷，但係同時咧，我哋嘅生活都依然係要過㗎。我哋有身邊嘅人要去照顧㗎。呢啲悲劇其實係更加提醒我哋要珍惜身邊嘅人啊，珍惜光陰。點先至係珍惜啊？可以係大家一齊去哀悼，亦都可以一齊大家互相陪伴，亦都可以係歡欣相聚，都係一種珍惜。人呢係可以同時有唔同嘅情緒嘅，唔係要全部人24小時黑口黑面停擺生活先叫做有心。你自己可以選擇減少娛樂去悼念呢一件事，即係好似我自己都選擇咗暫停出 post 幾日啦。但係見到朋友出去玩呢，我係一樣為佢哋開心㗎。佢哋又唔係嗰班失職造成災難嘅人，點解佢哋唔可以過佢哋嘅人生啊？而家唔係要鬥過得慘嚟顯示自己對件事有幾上心㗎。同埋呢，有啲人就去批評有一啲藝人喺呢個時候仲開 show 啦。即係如果用翻同樣嘅道理呢，我又真係好想問翻嗰啲人：你呢幾日有冇翻工啊？香港發生咁大件事，你仲掛住翻工賺錢啊？你唔係應該要辭咗份工去做義工嘅咩？開 show 表演呢，本身係藝人嘅工作嚟㗎，佢哋履行工作嘅職責呢，係天經地義㗎。況且呢，其實好多藝人都講到明呢，會捐出自己嘅收益或者係無條件退款啦。其實呢，都已經好唔話得㗎啦。
佢哋喺自己嘅崗位上面出力，一樣係幫緊呢件事。反而嗰啲批評人哋開 show 嘅人呢，不如你真係諗下你自己做過啲咩實事好過啦。除咗呢啲之外呢，仲有見到好多好荒謬嘅批評啦，真係數之不盡。其實講到底呢，我覺得而家最重要關注呢，只有兩件事嘅啫。第一，災民嘅安置同埋支援；第二就係火災發生嘅成因同埋責任，到底係涉及咗邊啲人、邊個部門，有冇涉及一啲嘅私利、私相授受嘅事件，引申去到整個制度嘅問題。至於其他嗰啲人同事啊，邊個捐多啲，邊個去玩，邊個上心啲，邊個做多啲，全部唔重要㗎，係唔需要討論㗎。呢啲時候就係人性彰顯嘅時候。我睇到好多有名無名嘅英雄係毫不猶豫咁樣去付出，俾我睇到人性嘅光輝。同時咧都睇到好多人性嘅醜惡，有人存心行騙啦，有人轉移視線啦。人之所以為人，係因為我哋有智慧可以去分辨是非，有善良可以去思考我哋做嘅嘢到底係造就其他人啦，定係摧毀緊其他人。希望大家喺呢個時候咧可以冷靜啲，將個焦點放返喺最重要嘅人同事上面，唔好再爭論其他無謂嘢。最後咧，我要再次致敬殉職嘅消防員何偉豪先生，致敬每一個緊守崗位嘅救援人員、醫護、社工、所有嘅工作人員，同埋每一個無私付出嘅義工同埋市民。希望逝世者可以安息，在生者可以堅強。希望大家都繼續一齊努力，同受災嘅人同行。